一個半老男人涉嫌聯同多個內地黑工強姦或者搶劫多名喺桑拿任職嘅女子，司警相信疑犯係有組織犯罪，目前仲有一個疑犯在逃。陳永輝報導。被捕嘅兩名男子，其中一名係本地人。呢一名本地嘅29歲男子涉嫌喺呢1年間夥同多名嘅內地黑工，先後強姦或者係搶劫至少9名女子。相信仲有一名姓楊嘅疑犯在逃。司警掌握咗其中4宗案件嘅證據，4宗案件嘅受害人都係外地女性，分別嚟自泰國、烏茲別克同埋內地，佢哋都喺桑拿任職。案情指，被害人喺街上面遇到揸車嘅疑犯，疑犯向受害人搭訕，並載住受害人去到包括西望洋山同埋路環等等嘅僻靜山邊，搶劫或者係強姦受害人。司警相信疑犯係有組織犯罪，日前喺筷子基一間地產鋪將疑犯拘捕。司警呼籲其他受害人報案。佢曾經承認咗，另外仲涉及5到6單嘅案件，但係因為係啦，響嗰期間裏邊，但係因為可能迫於被害人係冇報案到嘅，暫時我哋翻查緊啲記錄，亦都希望接觸到嗰啲被害人咧嚟到報案。另外，司警又偵破一宗家傭盜竊案，一名印尼女傭涉嫌喺戶主家中盜取咗超過37萬嘅首飾同埋現金，打算喺機場離開嘅時候被司警拘捕。數字㗎嘛。澳門電視台記者陳永輝報導。